最後我哋今晚去四百。而家係8點，未到半啊！哇！啲人排隊，使唔使啊？有金汁咁喎，好好啊！佢哋咧貼心度有埋借俾你嘅服務啊，借係唔使錢嘅，咁所以我哋都攞咗把遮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喐地啦，應該係開始 check 袋，跟住放你入去。排咗1個鐘叫做安檢。我哋而家入到嚟啦，哇！仲咗差唔多1粒鐘啊，真係都要係要安檢啦咁樣，假大難餐。咁呢個咧就係奧沙卡館，睇下使唔使排隊。咁你可以睇下啦，將來會係點啊 ，Copper？ iPS 細胞はさまざまな細胞に変化できる万能細胞です。iPS 細胞隻咩？呢個睇心臟係咪啊？Copper 好興奮喎，佢好想睇嗰個心臟。好死啦 ，Sika 有對手啦，就係我是你的眼啊！呢度日本已經有啊。呢個行路支援棒嗰個支援，所以有 Spy Family 嘅餐廳。你嗌咗啲咩食啊？我哋喺 Spy Family 嗰度嗌咗雪糕同咖喱飯一齊食。媽媽喺度搶飛，俾佢搶到。好，用好再有食嘢。咁咧有啲時間俾我坐喺度慢慢撈手機，終於咧到10:24就搶到呢個跟揼啦，好搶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呢啲嗱，你睇呢有唔同國家嘅館可以喺呢度睇。佢哋就將呢架你見到佢有啲難嘅喎。係睇落係點解嘅？Finally 係咪 Copper？但係想問點解？車你連車都未識揸。終於嚟到高達館啦！好想揸高達。我係揸嘅啦。高度3万5000度に注意喚起が発生されました。全システム異常なし。じゃあ我々の一緒に乗っていってくれないか？あれ？これでお仕事ですか？識別コードを見て。MSLX17 ジオングタイプ MA。みんな聞こえたの？聞こえるわけないでしょ。そもそも。高達門口有可以講高達律師嗰啲牆。最後我哋喺 Sofen 嗰度買一啲高達模型。喺高達呢度啊！哇！喺世博嘅71都係會唔同啲㗎嚇。俾你揾到高達添，喺71都。
喺度。你未得住。你隻鵝釘啊？呢度可以，所以我哋係梅田嘅 Gundam Base。點知原來冇飛唔可以入去。之後我哋就係骷髏十師。隻舊灣有冇嘢咧？月影。即有冇啊？有喎。啊，去攞啊！一個好大。咩嚟㗎？快啲開！有冇禮物咧？失敗。點解嘅？梅田都有一番街，咁我行下先。食完骷髏打咗機，我哋仲喺車站食冬甩。第二朝，媽咪幫我哋抽到梅田 Gundam Base 嘅入場券。我哋仲喺黐卡嗰度食拉麵。這就係刺卡哇布塔鮮西巴士。你嗌咗啲乜嘢啊？一個可樂同埋一個肯定我唔記得係。嗌爸爸開心死啦，係咪？屈蛋。食完麵，爸爸就帶我哋去揾咖啡飲。我哋要翻梅田，因為我哋要去 Gundam Base。我哋喺 Gundam Base 買咗高達卡、高達模型，仲有全部佢哋都係限定㗎。最後我哋喺梅田揾到一間食鴨嘅餐廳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喺北新地站試一試嗰個啲日式嘅鴨料理啦，因為我哋本身想食嗰啲都冇啊，唔緊要，試下啲新嘢啊嘛。試下啦，佢話好正喎，我問佢有咩介紹，佢介紹。好。佢面嘅餐米全部都係鴨嚟㗎，但係做得非常好，我好中意食呢個推介。最後一日我哋去新街橋食蟹度啦。疫情嘅時候執晒，跟住而家又望翻。我哋食咗好多唔同嘅蟹，有陣時就係掛住呢啲蟹。最後食完晒所有嘢，就食離開大阪啦。
去機場買埋啲卡就走啦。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、share，拜拜。